Hi，我係 Alex。之後 Time 係一個賣手錶同手錶故仔嘅 channel。買手錶當然係要俾錢啦，但係聽故仔係無價嘅。你仲唔快啲 subscribe 同加入我哋嘅 Watch Club？今集嘅節目要開始啦。喂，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咧直接嚟講一個咧大家最八卦、最想知道嘅一個主題啊，就係其實做錶係咪真係好好揾？大家知道咧，之前我就係教書嘅啦，咁教書人工係即係高薪良準啦。我唔敢話真係超高薪啦，但係我相信一定係比大部分嘅職業係高嘅。咁但係你話要同即係醫生、律師嗰啲比，咁梗係冇得比啦。咁但係咧，起碼一樣嘢就係收入係 OK 嘅。其實你只需要安安穩穩接受呢一份職業嘅話咧，你做到退休咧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咁教師嘅人工幾多咧？大家上 Google search 教師薪酬表，其實都有得睇啊。基本上咧，你只需要計翻年資啦。咁我都即係不瞞大家，咁我都係做頂薪咁滯㗎啦。咁咪8萬蚊左右咯。再加上公積金呢個先係最好嘅地方啊！你做咗15年咧，政府係會俾15% 俾你嘅每個月，然後你自己再供5%，即係你每個月咧儲嘅公積金咧，其實係多咗20% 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嗰5% 就係由你自己份人工嗰度扣出嚟㗎啦。咁即係話你8萬人工嘅話，佢唔會俾你收足8萬咁樣嘅，佢可能會扣起咗2萬咁樣啦。好啦 anyway。我係唔係因為做錶好好揾，所以走去轉職咧咁樣？我可以同大家講咧，唔完全係，應該話做錶都係 OK 嘅個收入，但係咧佢絕對唔係我轉工嘅最大因素嚟嘅。咁我有一份穩定嘅職業，有一份 OK 嘅人工嘅職業，我其實係可以一路做到60歲。其實我攞住份退休金，基本上係衣食無憂噶啦。你起碼退休嘅時候都攞幾百萬啦。你層樓又到時一定係供完噶啦。啲仔女又生性，你要供到去外國讀書，又一定係夠錢嘅。咁但係點解我要走去轉職咧？咁啊，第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，其實做錶係足夠我生活嘅。但係你話係唔係比起嗰陣時做 slasher 咁樣咧，係更加好揾咧？就唔一定嘅。咁啊，視乎嗰個月嘅營業額啦，同埋即係其他唔同地方嘅收入撈埋一齊啦。咁但係對我嚟講咧，呢個唔係最大誘因嚟嘅。最大誘因咧係我其實都有講過，2024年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媽咪咧係突然過身嘅。咁啊，嗰陣時我就陷入咗一個好低落嘅時期啦。嗰陣時就因為太突然啦，我有差唔多成年啊，我都即係 keep 住有睇醫生啊，即係要去做輔導啊咁樣嘅。咁我嗰陣時開始第一樣發現嘅就係我冇辦法再專心工作。即係我冇辦法再教書啊，好明顯啊，嗰個狀態係真係爭太遠啦。咁所以你教育本身係一個好有火嘅職業嚟啊嘛。即係我覺得其實大部分職業都需要有火嘅。咁如果唔係你返工你都返得唔開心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教書特別需要有火啊，因為咧你每日返工嘅時候咧，你要好 hyper 嘅狀態咧，啲學生先至可以去攞到啊，感受得到你嗰個力量，你嗰個power，佢哋先至會中意聽書啊。如果唔係你入去你讀嗰個書，即係照 PowerPoint 讀咁樣，咁冇意思嘅。咁我覺得咧嗰陣時個狀態非常之差，我真係冇辦法再繼續去做落去啦。咁如果唔係就真係嗰4個字啦，就係誤人子弟啦。所以我就冇再做。好啦，咁錶嗰度咧，我亦都同時光當然係有合作啦。咁都叫做大家穩定嘅一個合作模式。所以我就開始計數啦。如果我
喺一個正常嘅表現情況底下，我係咪每個月都依然能夠供起個仔讀書啦？係咪能夠供到樓啦？其他屋企嘅支出雜雜嘅嘢係咪都可以安排得到啦？喺呢啲嘅數全部計好晒之後咧，我就決定 quit 啦，係啦，因為我覺得我需要更加多時間上嘅掌控，我自己做我自己想做嘅嘢，多勞多得，我希望係可以有一個咁樣嘅新生活啦。我諗去到呢個就係我點解會轉職嘅其中一個原因。好，第二點我就要嚟講咧，就係其實做錶係咪真係咁好揾咧？咁絕對唔係大家想象中咁誇張嘅。咁最近咧有啲錶，其實都唔係最近啊，不時都有嘅。咁好多錶友咧就買錶嘅時候咧就大刀手啦。咁我都慣嘅，其實大家大刀手。咁但係咧，大家大刀手嘅時候咧就好誇張嘅，即係一劈2萬蚊啊咁嗰啲，甚至乎一啲一劈成1萬蚊。其實講真嗰句咧，利潤真係冇咁高啊！除非你真係遇到個癲嘅，佢放錶嘅時候超平放俾你，然後咧你轉個頭咧又有人咁啱用高嘅價錢去買呢隻錶。如果唔係，基本上咧你譬如一隻錶，你走去唔同嘅鋪頭話要回收，你大概會知價咁，你唔會完全唔知價噶嘛。咁所以你話要劈到好低，然後收到一隻錶，然後再咁啱嗰隻錶又會有人想買。嗱，大家睇到即係出邊個情況，你去行下錶鋪都知啊。咁多貨，其實好多時候咧，大部分都係砸嘅，即係你唔係咁啱遇到有緣人去買你隻錶，呢個機會咧係真係講緣分。所以啦，一隻錶如果賺你幾萬蚊嘅，哇！咁其實好輕鬆啦。你一個月淨係賣2隻錶好未？你已經俾唔好話2隻錶啊，一隻錶賺你2萬蚊。香港嘅平均月入都係2萬蚊左右。咁即係我做一隻錶，其實基本上如果我住即係簡單啲，喂，其實我賣一隻錶就得咯。如果咁正嘅話，個個都入呢行啦，係嘛？因為你只需要賣一隻錶，其實你已經可以搞掂你嘅生活咯，邊有咁好啊？咁其實咧，我哋鋪頭咧叫做都多人嚟嘅，亦都多人揾我哋買嘢嘅，即係正常啦。即係如果我講得太好，但大家又話我美化；講得太差，又話我扮慘。所以咧，我就只能夠話合理啦。但係一隻錶要賺你成1萬蚊，其實係極難嘅，特別係勞力士啊！嗰啲人買冰藍啊嗰啲，你諗下一隻錶即係差唔多近100，大家個諗法就係，哇！你一隻錶起碼坐5-6萬蚊啦，殺你5-6萬蚊，呢個係天方夜譚嚟㗎。嗱，我唔知道，我雖然我做咗呢行都一段時間，但係咧由攞貨嗰個到出貨批發到零售，一層一層咁扣，我唔知邊一陣究竟係賺最多錢。但係一定唔係前線零售嗰陣咯，一隻幾十萬嘅錶，對你嚟講，你覺得你自己係高消費族群，但係對於我哋嚟講係高風險族群。因為如果隻錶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其實賺你咧，即係賺你幾千蚊，即係一隻70幾萬嘅錶咧，可能係講緊賺你5000蚊咁樣，所以係一個超高風險嘅行業嚟啊！你基本上一隻錶就我當係其他嗰啲咩水鬼啊 GMT 嗰啲啦，一隻勞力士賺你2-3千蚊。如果你隻錶有事，係講緊賠翻你10幾萬。即當然啦，你唔計嗰啲著草嗰啲啦。正常你唔會著草嘅，同埋正常呢一行大家都講信用嘅。咁所以一個情況就係你真係走量嘅。你如果唔走量嘅話，其實係好難做嘅。如果唔係你一隻錶當你綠水鬼10零萬咁樣，哇！如果賺你萬幾蚊，哇！咁我一個月好他條啦，我只要花4日時間，跟住走去揾4個人買，哇！我已經硬腳咯，邊有可能啊？你見我出片出得咁密，就知道唔係呢一回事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真係要搞清楚，做錶其實同其他行業一樣，你會有個即係收入嘅
點講啊？會有個收入嘅 margin 喺度噶嘛。如果唔係啊，周街啲鋪頭啊，個個鬥平啦。你會唔會發現一樣嘢就係鬥平，其實來來去去係嗰1000零2000蚊嘅上攞。咁最後大家點解揾你買咧？咁啊，每個人嘅要求都唔同，可能有啲人係覺得平，可能有啲人係買專業，有啲人買交情，咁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噶嘛。咁你揾得我買，咁當然係專業啦。咁所以唔好以為呢一行同其他即係同其他行業唔同，係啦，呢一行同其他行業一樣，都有佢難做嘅地方，所以唔係大家想象中咁暴利嘅一個行業嚟嘅。如果你話要去講暴利嘅話，不如你哋都係問翻金融界啦。鐘錶個門檻好低嘅啫。我以前讀落嘅所有 cert 其實都係用唔着嘅，即係我講緊學術上嗰啲啊。如果唔係我都唔使走去考 FXH 啊，去考嗰啲名錶鑑定啊嗰啲 course 啦。其實就係我都希望可能覺得要相配啦個專業，所以我就覺得要去考呢啲 cert 啦。Anyway， 每個行業都有佢嘅難處，都有佢辛苦嘅地方，唔係大家諗得咁簡單。所以下次做大刀手之前咧，不妨刀下留情啊！嚇，唔係刀下留人啊，刀下留情啊！唔該唔好劈咁大力啊，甚至乎唔好劈。同埋我都唔係好玩嗰啲講價遊戲嘅，基本上我俾得到嘅價通常都係實價嚟㗎啦。你都唔好預我會即係平到俾你啊！即係呢個都可以講在前頭咯。所以今集咧就係一個咁樣嘅分享，希望大家對呢個行業有多少少嘅理解。好啦，呢度 HK Tech 3六 Alex 啊，如果打算買錶、揾錶、寄買手錶、維修手錶，記得揾我。咁我哋下集再講，拜拜。